大家好，又到容易煮時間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茄汁蝦碌。咁首先買翻嚟之後咧，呢啲急凍蝦咧擺雪櫃嘅，隨時可以攞出嚟整啊嘛。但係攞出嚟整嗰陣時啊，第一個步驟係點做咧？就千祈唔好攞出嚟擺喺度攤去溶雪啦，因為如果咁樣攤嘅話咧，啲肉咧好容易會霉嘅，就唔好食。最好嘅方法就係拎咗出嚟之後，水喉快速去啤水。通常細隻嗰啲咧，大約都啤10分鐘左右啦。當然啦，你多少會有分別啦。咁咧，大家可以啤水個過程睇下佢開始已經軟晒啦、軟身晒啦、冇冰啦，咁就為之啤完就可以煮啦。咁首先而家我哋攞去啤水先，但係如果大家記住喺街市買嗰啲冰鮮蝦咧，就唔需要啤水噶，買到翻嚟只要洗乾淨佢，處理好就得啦。至於點樣處理咧，就等我溶咗呢個蝦先啦，啤好水之後就話俾大家聽點樣處理。我啤水。嗱好啦，我哋而家翻過嚟呢度啦，嗰度啤緊水啦。咁我哋要準備啲咩材料咧？咁啊，茄汁蝦其實都好幾簡單嘅，我都覺得。嗱，咁其實要用最簡單就係茄汁啦，一定要用茄汁。咁同埋要用米醋，同埋加呢個片糖，同埋生粉。咁啊，俾少少芫茜同埋葱。咁我哋首先要調校一個汁啦。咁汁咧，有啲人中意食酸啲嘅，咁啊就可以俾多少少醋。咁有啲人中意比較食甜啲嘅，咁就可以用片糖多少少啦。咁通常我自己個份量嚇，首先我自己個標準啦嚇，俾大家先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就會用大約3湯羹嘅3湯匙茄汁，1、2、3，跟住再加2湯羹嘅醋。如果喜歡酸嘅朋友，可以加多3啦嚇。咁至於片糖咧，通常我就要俾一條薄身嗰啲1塊嘅片糖，我就俾1/3嘅片糖。咁我就俾1/3嘅片糖。咁另外再加1茶匙嘅生粉，1茶匙生粉，俾多4湯羹嘅水，4湯羹水啊，攪勻。嗱，呢個咧就我自己嘅標準份量。如果大家想更加清楚自己嗰個味道啊，去到邊啊，咁我就首先攪勻咗佢之後，可以試一試味。嗱，呢個就係我自己個比例。咁大家初整嗰陣時就可以試下用呢個比例先。煮過一次之後，下次我中意甜啲啊，咁咪再加糖咯；或者我中意酸啲啊，咁咪再加醋咯。但係當然啊，我話俾你知就係每一隻嘅牌子啊，都會有唔同嘅味道嘅。嗱，咁好啦，我而家準備好呢啲嘢之後，我哋切少少芫茜葱，切咗一粒粒先啦，陣間煮嗰陣時可以擺埋落去嗰個茄汁蝦度，咁就會靚啲。咁我呢啲蝦咧，啤水已經啤咗10分鐘啊！咁已經睇下，已經係軟晒啦，成隻係咪啊？確定捏下佢係冇硬骨骨，如果有硬骨骨咧，即係未溶晒雪啦。同埋你摸到佢咧，隻蝦已經開始係常溫嘅，摸到，即係唔會有冰凍嘅感覺。咁啊，嗱，首先咧點樣處理啲蝦咧？嗱，咁好多人咧個處理咧，我都知啦，中意剪晒佢啲腳啊，剪晒啲腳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食茄汁蝦嗰啲咧，其實都要係想去食嗰啲茄汁嘅嗰啲味道啦，所以留翻啲腳咧係好嘅，咁樣先可以會將到一啲嘅汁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先會選到啲味道。如果你剪齋嘅話，你就得翻啲殼啊，咁得翻啲殼咧就好難上到啲汁㗎。咁樣睇下要煮乜嘢先會剪齋啲腳，係啦，同埋係啊煮咩嘅味道嘅蝦先會剪腳同唔剪腳啦。但係有啲嘢咧一定要剪嘅，就係兩條鬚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喺煎嘅過程，如果你唔剪鬚嘅話咧，就會燶啊、黐鑊啊、黐住個鑊。咁同埋要剪咩咧？就係剪埋個蝦個頭呢一條，個頭裏面有一條好尖嘅，咁一定要剪咗佢。點解咧？因為選嗰陣時咧可能會慘親啊，係嘛？所以一定要剪咗佢。咁啊，最可以點樣剪啦？剪咗呢個
同埋要剪埋隻眼睛啦。點解？如果你唔剪眼睛啊，會有水分就彈油。咁我就建議係要剪咗個頭，同埋要剪少少呢啲腳就 OK 啦。留翻佢呢一啲嘅鬚鬚，留翻啲咁嘅鬚鬚就攞嚟煮嗰陣時就會上到啲茄汁，咪食嗰陣時就會濃味啲咯。咁有啲人啊就會中意劏開佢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個人就唔中意咁做法咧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劏開咗啦，又可能會過熟噶。咁我哋會挑埋啲蝦腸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個尾嗰度伸入去嚟挑，咁我成條掹咗出嚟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，大家等睇啲時間做個功夫先。嗱，將嗰啲蝦咧剪好晒啦，係咪啊？隻都咁，同埋最重要一個步驟就記得係咩啊？抹乾水一定要，因為如果唔乾水嘅話咧，煎嗰陣時咧一路彈油啦，二來個蝦殼咧係冇咁脆啦。咁同埋大隻細隻都有分別，因為細隻咧其實就好快熟嘅，所以通常咧細隻咧我就要整好呢個步驟，挑晒醬之後抹乾淨晒啦。好啦，跟住就會俾油煎熟佢，煎到差唔多熟啦，就直接落汁。咁就快速啲，點解？因為佢細隻。但係如果大隻啲咧，就唔係咁做法啦。盡可能煎到佢80熟之後，撈起隻蝦，先再煮個汁，煮完個汁先再回下落去兜一兜。因為而家呢啲太細隻啦，咁我哋就唔需要帶咁多時間啦。一煎完就可以直接落汁兜勻上碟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同埋我都講過，因為個殼想佢脆少少啦，咁同埋想乾身少少啦，最安全嘅方法啦，就係俾少少生粉，記住少少夠啦，唔好多啊。同埋因為本身有啲蝦咧，好似呢啲蝦咁咧，有蝦膏啦，同埋如果挑腸嘅時候喺頭挑唔到，通常挑尾。咁其實我都會話俾大家聽，最好啦，其實係用尾嚟挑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挑頭咧，有可能會挑甩咗，即係挑爛咗呢度啦。咁有啲蝦會有膏嘅時候咧，就會比較容易流出嚟。咁最好咧都係用尾挑，其實係好啲嘅。咁我哋就首先開咗個鑊先，我哋燒紅咗個鑊，去俾少少油先，跟住就可以揼少少粉，就直接煎。其實我多少少都唔怕，因為佢半煎炸嘅形式咁。但係因為我哋唔會留翻你啲蝦啦，咁我就建議都唔使俾太多啦，咁樣會好油膩。咁我哋跟住就俾啲生粉，記住啊，少少得啦，唔需要太多喎。OK， 咁我哋就開始擺啲蝦落去，慢慢煎。可以慢慢煎啊，唔需要太大火啊。大約煎到80熟。咁我哋就可以落啲葱同埋芫茜，同埋加埋個汁兜勻，搞掂。嗱，其實好多人都問啊，點為之知道熟或者得味咧？咁啊，我同大家分享下就好似喺呢度啦。睇到啲蝦肉咧開始有半邊已經變咗深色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啲蝦反轉佢。嗱，其實咧蝦咧係好容易熟，好快熟噶。你點樣確定佢真係熟咧？其實基本上佢係縮埋攣咧，彎咗咧，已經係開始係熟噶啦，所以係好容易熟噶。嗱，而家去睇下煎到開始有冇金黃色，就加少少有窿窿咁樣就會香口啲啊。咁啊 OK 噶啦，咁我哋開始加埋個汁落去。嗱，我哋首先淋一半咯，跟住兜一兜佢。
跟住再倒埋啲芫茜葱，我再淋埋嗰一半咯。我哋將佢撈勻，炒勻咗之後，咁就完成㗎啦，可以上碟。係咪好容易整呢？同埋整得幾好味嘅，尤其是小朋友呢，我覺得會好受歡迎啊！所以大家記得試下整喎，同埋分享俾朋友，當然記得 like 我 Facebook 專頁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